係咪覺得自己聽咗好多嘢，但係又唔知自己聽咗啲咩呢？今日係5月30號2分鐘啲分析系列嘅第13日，上完咗2日，今次啲客人都係有備而嚟，主打 LL 同埋 GTA 系列嘅，係咪以為我哋又要讚人呢？但係今次就唔係啦。點解咁講？跟住我 Jason 睇落去啦。其實呢啲情況我哋都十分常見。想當年我砌第一部全新電腦啊，就係為咗玩 GTA 5。咁10年後嘅依家，砌機當然唔單止淨係滿足 GTA 5啦，因為 GTA 6都有唔少嘅新聞話會推出。但其實咁講啦，GTA 6雖然講咗喺下年2025年會推出，但其實 PC 版本係冇份嘅。咁依家先2024年年中，如果依家砌一部機去預一隻可能1年後甚至2年後先出嘅 game，又好似有啲奇怪。因為 budget 唔多嘅情況之下，我哋都答你唔到你部機其實係咪可以2年後順玩 GTA 6。但係我哋根據過往經驗得知 ，GTA 6應該都會用唔少 CPU、顯示卡、RAM 等等嘅資源，而且 load 嘅時候更加需要一隻快嘅 SSD。聽咗咁多，係咪覺得自己聽咗好多嘢，但係又唔知自己聽咗啲咩呢？冇錯，其實就係冇任何結論嘅。因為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將 budget 盡量平均分配啊，比較側重可能就係顯示卡同埋 CPU， 咁樣去砌一部機唔係唔得，但就未必可以針對性解決到你哋嘅需求，從而導致咗可能部分零件會比較行。至於呢個客人，當然都唔係淨喺我哋度問 list 啦，仲俾咗呢條 list 我哋參考。我哋執啲重點講下啦 ，RAM 同底板仲 DDR4，即係講咗好多次就唔多講啦。然後火牛講真，做多少少功課就唔會揀呢隻咁嘅火牛啦，命仔緊要啊師兄。同埋呢個牌子嘅機箱已經冇喺香港有代理，相當於其實買呢個機箱就冇保養，唔通壞風扇或者機箱你叫去台灣整咩？講咗咁多 Jason 又得罪咗唔少牌子同埋代理，但我想你哋知道產品好係產品嘅責任，鋪頭幫你哋揀咩零件就係鋪頭嘅責任。RG 依然保持初衷，想同大家一齊成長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系列，記住 comment share 俾朋友同埋 like，等你嘅朋友知道原來砌機都係咁簡單，砌機有關難題交俾我哋，等 RG 成就你嘅遊戲世界。